係講網友，由今年到而家呢幾個月呢，你睇見大陸呢係進入咗一個大封網時代嚇，好快就 cut off 晒同外國嘅資訊來往。咁係有實際嘅官方措施，亦都係好多嗰啲用戶傳出嚟嘅消息嚟嘅，呢個就係嚇。咁係呢個係相當可靠嘅呢個。全大堂都話肥先有福氣，但我偏偏要有曲線，同我勒緊啲。唉，孫新抱啊，本宮到咗中年啊，新陳代謝慢，連飲水都肥，件靚衫點着落去啊？兩位娘娘，韓國太醫絕密法寶 Slim Fox 正常纖體酵素為年解憂，含有谷護、朝鮮芥酵素，改善腸道健康，無痛排清毒素，極速收細肚腩。大堂第一索女翻嚟啦，重返18歲，話咁易，想揾翻你自己嘅專屬曲線，咁就千祈唔好錯過啦。好啦，嗱呢隻嘢嚇就係98%用過，證明排便順暢嘅嚇，就好平嘅啫，220蚊，清宿便、平小腹、排毒消脂，第一件9折，第二件7折，呢個就係嚇。好啦，呢一個大陸啊，本來嗰個係個防火長城，而家呢就即將變咗個數碼銀幕噶啦，鐵幕噶啦。首先係陝西電信出咗個通知，就係呢個係有證實咗噶啦，就係俾所有嘅電信商要封晒對外嘅所有聯繫，呢個係唔準對外有所有聯繫，唔準有人經營呢一個 VPN 啊，或者轉接呢個境外嘅嘢。呢個係包括埋呢一個係港澳台嘅，呢個係包括咗喺港澳台。咁呢樣嘢咧就證實咗，呢個第一。第二點咧就係咩嘢咧？就係咧佢剛啱通知咗啊，好多人收到個消息啊，佢嗰啲 SIM 卡咧，SIM 卡啊係唔可以支持國際漫遊嚇。咁於是咧你冇得用漫遊，冇 roaming 呢個就係嚇。咁就幾時先可以再用翻咧？就唔知。第三點咧就係咧，呢次咧係通知咗較早時期已經網信辦係通知咗嗰啲 ISP， 即係咧佢哋以後如果有人經過佢哋嘅網站去外邊瀏覽咧，佢哋要負責。呢個係嚇。所有嘅呢啲Shutterstock 啊、VE-Ray 啊、Trojan 咧，冚唪唥係打擊嘅焦點。其實就係咁嘅。以前咧就係、你就係捉唔到嗰啲翻牆者，因為太多，你捉到幾多個咧咁。今次咧就唔係啦，就係、拆咗條梯。佢通知嗰啲 ISP， 如果你懷疑有間嘢係接駁外邊嘅時候咧，有外邊流量嘅時候咧，你要立即停咗佢。呢間公司咧就唔準有 server 喺你嗰度，係要由你哋負責。咁你仲有一個啊，就係叫做大拔插行動，就係咧入去嗰啲呢個data center 嗰度，凡係可疑嘅 server 咧，係咪掹晒佢哋啲線啊？咁於是咧，所有經營呢個 VPN 啊、可疑嘅頻道啊，呢啲咧全部係俾佢哋掹晒嘅。咁另外仲有一樣嘢係點咧？嗰啲服務供應商咧變咗封網嘅執行者嚇，一經識別要立即呢個斷線。佢哋而家咧就親自入去你度，邊個交代唔到呢個用途，立即掹插鎖，立即掹插鎖，數以千計嘅插鎖掹咗。而且仲有一樣嘢得人驚嘅嗰個合規承諾制度咧，已經全部推咗去下邊嘅 ISP 啦。4月20號出嘅，停止國際漫遊，大量用戶咧感到咧翻牆嘅難度咧，正喺度急升。仲有就係咧，以前咧係冇辦法去逐個檢查，而家咧係用咗 AI 技術。佢用 AI 技術咧，基本上係可以快速地瀏覽所有出入嘅 message 嘅，即使你係 encrypt 咗嘅，
佢一樣係覺得你可疑呢，就立即停咗你。係將海量嘅電訊啊，呢個係呢個 Internet 嘅信號啊，係可以全部加以監視嘅。呢個就係新嘅突破，呢個就係未來嘅牆唔止更加高，而且係更加智能。牆嘅邏輯改變咗，而家咧根本就係我哋係要翻去嗱，就算係喺呢一個嗰啲國際酒店啊，收嗰啲電視啊、上網啊，全部都有限制。咁呢一個搞索咧係慢慢越搞越緊嘅，我覺得嗰啲外商都會感覺到嘅。你入去咧亦都用唔到漫遊，用唔到國際漫遊，呢個就係第一個目的係唔俾外邊嘅消息入嚟。點解咁做呢？呢個習近平咧覺得係恐懼嘅，呢個就係最近發生咩事啊？即係咧你一路咧宣傳緊美國咧係越嚟越大鑊，中國嘅朋友滿天下。咁咧中國嗰啲朋友啊係曾經同你蕭王子嘅結拜兄弟馬杜羅一夜之間咧就俾人哋捉咗去。咁你點解釋呢件事呢？你點解釋呢件事呢？中國借咗幾百億俾委內瑞拉，收唔收得翻呢？第二呢個係美伊戰爭，哈梅內伊係中國人嘅老朋友，而佢咧俾人哋炸到阿媽都唔認得啦，全家死晒咁滯啦。中國點解唔出聲呢？美國唔驚中國咩？呢個仲有嚟緊嘅，剛啱又有呢個匈牙利總理奧爾班到咗台喎。呢啲係完全係不利嘅消息，不利嘅消息。嚟緊另外一個真係70-80年嘅老朋友，古巴又即將倒台。第一，呢啲嘢點樣解釋？第二，中國嘅武器喺俄烏戰爭入邊你已經睇到俄羅斯嘅武器咁大鑊啦。呢次唔係打伊朗。打委內瑞拉，中國嘅防空武器，中國嘅雷達紅旗9，點解發揮唔到作用，俾人如入無人之境呢？呢個係非常難解釋嘅嘢嚟嘅，非常難解釋嘅。所以咧，呢個咧中國咧就係決定呢個唔俾外部嘅消息入嚟。佢驚嘅唔係一條新聞啊，即係你 portray 出嚟嘅世界，原來你以為中國惡晒，原來唔係，周圍你啲兄弟咧俾人哋斬到咧甩頭甩計，手腳都冇埋，中國都唔敢。而中國嘅武器喺邊度咧？如果嗰啲武器係咁水皮嘅話，第二個問題咧就係中國嘅嘢唔準出去講啊！呢個近期咧就好多嘢，我一日之間咧睇咗幾單。就係嗰啲無限制傷人啊，無識別傷人啊，係包括有用車撞人啦，日日都有，幾乎係隔日啦，用刀斬人啦，呢啲消息咧就係首先永遠咧佢就係 downplay 呢啲嘢嘅，而在場一定有人影到片流咗出嚟，就呢啲咁嘅嘢咧就令到佢覺得好丟架嘅嘢。呢個係無差別攻擊，好多無差別攻擊，因為社會嘅怨氣好犀利。第二點啦，就係呢一個我係即係點解唔可以？點解要阻止呢？我真係我好中意上網睇啊！啲人咧就講大陸啲樓點樣平法，惠州啲樓點樣10幾萬都冇人買呢個係10幾萬一層樓，更加係有啲即係。地方係跌到幾萬蚊一層啦，講啲人民生活幾慘。我係睇好多大陸呢啲 video， 好多咧就講自己一有病咧就完全咧就係傾家蕩產，呢個係個醫保 claim 唔到，整啲病咧就10幾20萬、20幾30萬，最嚴重嘅50-60萬咁。嗰啲人咧係死都唔肯使嘅呢啲錢，呢個第一。第二點，群眾事件久唔久就發揮一單拆遷環保啲問題，群眾抗議事件，呢啲消息或者失業嘅信息，呢啲咧係唔準流出嘅。呢個就係抗議維權地方
動盪，呢個習近平咧一定要顧住。第三，習近平大量喺度整頓反貪啊，咁於是咧就拉咗好多人，就有好多消息咧講呢啲人咧點樣貪污法，貪污咗幾多錢，咁於是咧就好多人咧就會問，點解你整治咗貪污10幾年而依然係咁貪污呢？而嗰啲人民對生活嘅怨恨係好多係擺喺上去 YouTube 上面嘅。佢不但只防外邊嘅消息進嚟，亦都防入邊嘅消息出去。中國同外邊世界逐漸，本來呢，佢都唔係完全相等噶啦，兩個資訊，但係好多血管係連埋一齊，而家慢慢喺度剪緊呢啲血管，變咗咧係兩個世界。大家講緊兩個世界，即係等於喺呢一個喺中國入邊一路講緊俄羅斯打贏烏克蘭，講緊伊朗打贏美國。同埋外邊世界呢係呢一個平衡宇宙嚟嘅，咁你要呢兩個世界互相唔 interact， 你一定要減少佢哋嘅互相影響嘅。中國同外部世界嘅資訊越嚟越清楚，中國嘅科技喺中國內部呢，中國嘅科技呢係領先世界，淨係呢一個做呢個晶片呢已經係不停突破，我睇見好多嘅突破嘅消息。層層突破，點樣領先世界，同埋外邊世界睇到嘅咧係完全唔同。呢個就係數碼鐵幕正在落下，呢個唔係將來式，而係已經係現在進行式啊！現在進行式，我最記得以前咧嗰陣時真係未曾改革開放之前啊，未曾四人幫未倒台之前啊，我哋唔敢翻大陸㗎，嗰個恐懼係咁犀利，因為咧如果你有外邊嘅華僑翻入去咧。佢哋覺得你係間諜嚟㗎。我哋嗰個我有個親戚啊，係澳洲人嚟嘅，佢翻去旅行個旅行團，佢哋嗰時搭火車就係呢一個有人啊，將毛澤東嗰張有毛澤東相嘅《人民日報》啊，包垃圾劈啊，全架火車扣留咗，呢個就係。咁當然咧，而家唔會有咁嚴重嘅情況，但係而家咧係用咗 AI 技術。同數碼監察系統咧，如果一有咩懷疑你咧，你係走唔甩嘅，呢個就係咁其實呢咁消失嘅系統啊，咁大殺氣嘅系統咧，係令到人唔敢入去投資同做生意，同埋唔敢入去旅遊嘅，呢個就係。返工攰到暈就試下能量啫喱。返工攰能量啫喱，隨時叉電做你想做。無論你幾疲累，都可以補充 energy 去做你想做嘅嘢。快啲嚟俏貓貓超市買啦！咁優質又咁抵嘅產品，梗係快啲嚟俏貓貓超市度買。好啦，運動前食咧就好好噶啦，呢個係補充 energy， 但係卡路里咧好低嘅，呢個係45克10包88蚊。仲有呢一個 Dr. Bago 啊，韓國最出名嘅呢一個微針系列啊，呢個88蚊特價，呢個400針138蚊，呢兩樣嘢咧抵到不得了，能量啫喱同埋呢個微針嘅美容護理，呢個就有咩特價嘢咧？呢個就係純素微針暗瘡貼，初期膿包創傷全部呢啲33蚊。3期分3期使用啲暗瘡貼，你買翻去，如果有暗瘡嘅咧，呢個就好好啦。咁就仲有呢個伊東極水潤去皺面霜66蚊，呢個非常抵嘅。仲有 Formbio CCA 果汁，個個都話好好嘅。呢個10克14條66蚊，大家翻去飲下，係好有營養嘅混合嘅水果，呢個就係好。仲有呢個能量啫喱啊，好受歡迎嘅。我哋仲有少少88蚊，食咗咧可以等於食幾十條呢個鰻魚咁犀利嘅喎。生益生菌呢個30包，呢個88蚊，大家快啲嚟幫襯。